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米尼奧生活頻道。今日介紹嘅一間餐廳就係位於澳門四季酒店，名叫撲滿 Splash 嘅餐廳。餐廳嘅位置位於四季酒店游泳池隔離，係一間半室內嘅餐廳嚟。由酒店大堂沿住游泳池行過去，就可以發現呢間都有少少隱世嘅餐廳。咁餐廳嘅環境就好 chill 嘅，我最中意就係坐佢哋嘅梳化。咁其實坐完個梳化，叫杯嘢飲，同朋友吹水吹一個晏晝，咁其實感覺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個餐牌，咁佢呢度最主要賣嘅都係沙律啦、漢堡啦、pizza 啦，同埋啲飲品。咁價錢都唔算好貴，如果飲品嘅話，大概都係60幾蚊杯。咁我哋嗰日就叫咗佢哋嘅下午茶餐，食物呢就係同華屋一樣嘅。咁首先嚟嘅就係金色玫瑰茶，佢玫瑰味十分之香。鹹點方面，佢有大蝦馬蹄餃子拌豆瓣醬、章魚撻、日式雞肉威化米餅、油甘魚千層酥。而甜品方面，分別有紅蘿蔔蛋糕、士多啤梨杏仁撻、紅莓可麗露、開心果歌劇院蛋糕同榛子泡芙。咁個價錢呢就528蚊兩位嘅，食物質素就可以接受，最緊要都係食個環境，非常之值得同朋友一齊嚟噶。咁呢度暫時就冇金沙嘅7折優惠。